各位網友大家好啊，歡迎收睇借爸爸頻道啊。咁呢期咧中美貿易戰啦就火紅火綠啦，借爸爸嗱臨出條片同大家用博弈論嘅角度啦去分析呢個中美貿易戰嘅勝負手嘅。咁聽開借爸爸頻道咧一直都係講信用卡啦，博弈論同我哋信用卡玩卡有咩關係咧？咁其實借爸爸喺決定搞 YouTube 嘅時候咧，曾經都諗過搞呢個關於博弈論嘅頻道㗎嚇。所以借爸爸對呢個博弈論都有啲愛好同埋研究嘅。剛逢呢個中美貿易戰啦，佢又的而且確非常之切合呢個博弈論嘅實踐嘅。所以借爸爸就身痕啦，搞兩輯呢個博弈論嘅分析，同大家喺呢個邏輯底層上去睇一睇中美嘅勝負啦。到底乜嘢係博譯論？佢係又名叫做 Game Theory 啦，亦都有人叫做賽局理論，或者叫對策論。借爸爸一律叫做博弈論啦，因為呢個譯法咧係比較生動啲啦。佢主要係由數學同埋經濟學呢兩大學派去組成嘅嚇。我自己都基本上所有博弈論嘅賽局我都研究過晒㗎啦。我今次就同大家分享呢個中美博弈之中符合咗邊種博弈模型啊。開始之前再同大家分享一下博弈論到底係研究啲乜嘢嘅咧？其實博弈論咧係由呢個圖靈嘅老師啦，馮諾依曼啦，圖靈即係電腦嘅之父咧嘅老師馮諾依曼去發明出嚟嘅。佢係呢個理論嘅建基者嚟嘅。我記得佢就係只係研究到零和博弈嘅啫。非零和博弈咧，最後期咧係由呢個叫約翰納殊嘅人咧去經過數理嘅驗證去進行一個理論嘅一個解說㗎嚇。呢兩個人就係博弈論嘅最重要嘅兩個人啦。有興趣大家可以Google 一下去研究下呢個博弈論有咩搞作㗎啦。借爸爸總結咗啦，博弈論咧其實就唔係喺度研究點樣你贏晒佢輸晒嘅，其實係喺度揾一種叫納殊均衡嘅嚇。點解叫納殊均衡咧？完全咧就係用呢個莊約翰納什呢個人個名改出嚟嘅啫嚇。我哋通常嚟講咧叫做尋找呢個納殊就咁解啦。呢個大概就係博弈論嘅前世今生啦。博弈論揾個納許，納許到底係乜嘢咧？我就會用一個更顯淺嘅例子同大家，或者希望可以啟發到大家對博弈論呢個成人遊戲嘅興趣嘅。關於中美博弈係邊一個格局啦，美媒就話咗俾我哋聽啦，川習博弈咧係一種懦夫博弈嚟，或者叫做膽小鬼博弈，亦都叫做 Chicken Game 博弈噶。關於呢種博弈模型之中咧，個納許到底喺邊度咧？嗰個點到底係點樣搞出嚟嘅咧？我呢條片就會先從一個更加簡單嘅例子同大家分析呢個川習嘅博弈懦夫博弈啊。為咗解釋乜嘢叫納許啦，我就更加舉咗一個簡單啲嘅例子咧，就有兩部車啦。相信呢個例子大家都喺蕭生嘅頻道都聽過啦。佢話佢後生嘅時候咧，同喺一條小路度啦，同另一個人啦，合路相逢啊，大家都唔會退讓，唔會倒軚嘅。一直喺度僵持住，一直蕭生就出必殺技攞個枕頭落嚟瞓call 埋啲仔女落嚟陪佢玩呢個我作㗎咋。總之佢就喺車上面做一個行為啦咁樣。關於呢種咁嘅懦夫博弈啦，兩部對頭車大家都唔褪軚啦。唔同中美有啲唔一樣，中美係直頭撞車啊。呢兩個比較冷靜啲只係死都坐喺度唔對頭啫。佢呢個懦夫博弈嘅死局訴求係乜嘢咧？就係要求對方主動倒車讓路，即係你讓俾我蕭生讓俾借爸爸過咁解，或者借爸爸讓俾蕭生過。不過大家都堅持己見死都唔讓路。因為呢個博弈嘅特點就係你一讓路，全部着數就俾呢部粉紅色嘅車攞晒啦。借爸爸就喺部綠色嘅車入邊咁樣，所以咧我就唔肯讓噶啦，死都唔肯讓咁樣。我呢度就唔會同大家解釋數學背後嘅數學模型，我只係為咗啟發大家對博弈論嘅一啲興趣啊。關於呢種大家都坐喺個車上面死都唔退讓嘅懦夫博弈啦，最差嘅做法係乜嘢咧？就係個司機你啦，仍然停喺個車上面，無論你做任何嘅行為啦，就算你攞埋個枕頭出嚟瞓攞張床出嚟瞓打邊爐都冇用嘅。呢個係最差嘅做法咁樣嘅做法咧，個結果就係無限期咁兩條友鬥落去嘅，因為你見佢喺度，佢亦都見你喺度佢哋嘅訴求係對方主動倒車讓路啊嘛。如果你仲喺部車度咧，係冇辦法解到呢個死局噶要解到呢個懦夫博弈或者揾到佢嘅納許均衡咧，你必須要遵守呢個納許均衡解數學上嘅解法唔同大家列陣個矩陣出嚟啦。總之佢嘅最均衡解咧就係第一停車啦，
司機離開個車廂搭的士走人。即係話假設我同佢呢度蕭生坐喺度啦，謝爸爸坐喺度啦，咁咧謝爸爸就會落車觀察下佢部車入邊有冇一家大細啦。咁如果佢有一家大細咧，咁佢嘅 bargain power 咧就會弱啲嘅。咁佢直接落車出去食嘢都，佢適時落車佢都冇你符噶啦，佢一定會倒車噶啦，因為佢耗唔起啦嚇。咁如果唔好彩入坐到去落到車見大家都一條友喎，邊個怕邊個啊？反正又冇屋企人喺度嘅，得我一個，我又得閒又唔使翻工咁樣，咪同你鬥落去咯，為啖氣咁樣。咁呢啲情況之下咧，你就要更加狠啦。咁你掹埋個車胎啦嚇，咁你連個軚盤都唔要啦，咁部車都倒唔到車嘅呢種行為之下，佢所期望嘅訴求咧就會完全落空噶啦。對方即係我啦，喺部車度，謝爸爸都唔喺部車度啦，倒車都冇可能，個軚盤都揼埋啦，咁唔會倒到車嘅。咁呢個咁嘅賽局之下咧，我就傷得好緊要啊，車都爛埋噶啦，剩低一個理性嘅抉擇咧，就交咗俾對方啦嚇。咁交俾對方嘅啫。咁佢一係咧就決定倒車讓路，或者繞路啦。咁或者繼續死鬥嘅。咁你可以話你好巴閉咩？我都可以落車軚盤拆埋佢，個車胎我都篤爆埋佢，咁冇問題啦。大家繼續死鬥嘅，都有咁嘅可能性嘅嚇。咁即係雙方都進入一個必死嘅階段嘅，咁會進入下一種博弈模。咁佢有啲專業術語嘅，咁費事噏啦嚇。咁大概就係講緊多次懦夫博弈咁解嘅啫。咁結局咧就無限死鬥落去嘅，都係有得解嘅。咁佢會有一種更加複雜嘅納許均衡解嘅。咁唔同大家講啦。咁我呢度咧就解釋咗呢兩個重要嘅行為啦，就可以解決到同人哋無止境咁樣鬥落去嘅一個方法啦，就係避免大家都坐到車度，大家都互不退讓嘅。因為你見到佢會更加火滾噶嘛，係咪先？咁我係都唔鬥，但係當你見佢唔到嘅時候，部車都行唔到啦，咁你可能啖氣就會消失嘅，咁你就會倒車啦。咁但係個遊戲嘅勝出都係由呢部綠色車贏咗啦。所以當你做咗呢個前者嘅納許均衡解嘅時候啦，即係最佳嘅解呢個博弈論之下咧，咁對方咧只有一個可能性嘅啫，就係倒車，好大機率同埋就兜路走噶啦嚇。咁對方極少機率進行死鬥，再升級呢個多次博弈嘅啫。咁多次博弈咧都係有佢着數嘅，因為咧有機會咧次你呢兩條友都係爭呢條路嘅啫，咁你必須進入多次懦夫博弈嘅。咁多次懦夫博弈咧，咁其實佢都係有一種解嘅。咁我哋之後再同大家解下呢個咁得意嘅多次懦夫博弈啦。咁其實佢嘅理論係同呢個多次嘅囚徒困境係差唔多嘅啫。咁呢度就唔同大家解啦。咁睇完呢個例子之後啦，咁就證明咗謝爸爸同埋蕭生啦。咁唔好意思又揾蕭生嚟講添，因為我由細到大都聽蕭生噶嘛。咁就個關鍵係乜嘢咧？個關鍵就係謝爸爸第一時間落車表明強硬嘅立場噶啦嚇。咁我就落車觀察咗，原來蕭生有一家大細都喺度嘅。咁我適時落車咁走人，或者我連軚盤都拆埋佢噶啦。咁佢話基本上呢部車就冇得選擇嘅，一定退軚噶啦。不過佢退軚都冇用，我都行唔到啦已經。結論就係你勝出咗個賽局咋嚇，但係你嘅影響係輸咗㗎嚇。咁由於個博弈咧有兩種嘅，一種係結果你贏咗個結果。但係個輸咗個影響力嘅喎，呢個好神奇㗎，所以呢個亦都係博弈論嘅有趣嘅地方啦。咁我呢度紅咗一個關鍵點咧，即係你第一時間跳出嚟表明你嘅強硬立場咧，係會即刻贏出咗呢個懦夫博弈㗎啦。好，咁講咗呢個懦夫博弈嘅關鍵點啦，咁我哋返回翻呢個穿閘博弈啦嚇，咁即係中美嘅博弈，中美今次貿易戰 2.0 嘅懦夫博弈模型啦。咁我哋睇一睇啦，喺美國嗰方面嘅訴求咩咧？係加關稅嘅。咁特朗普嘅世界咧認為咧公平嘅貿易咧個順逆差為零即係你賺咗美國3000幾億咧，佢覺得唔公平嘅。咁佢應該覺得你賺我都可以喺你身上賺翻3000億，咁大家打個和咁先至公平嘅。實際上呢啲我哋唔好研究佢係咪咁計得啱唔啱先啦。即係中國就想買你高科技，咁你又唔賣，咁造成呢個比較大嘅順差，咁都冇乜計㗎。咁我哋呢啲就唔去研究嘅，我哋只係研究個博弈模型嘅咋。咁佢第二個訴求咧就製造呢個就業職位啦即係等多啲工廠翻去，等啲美國人去有多啲嘅製造業嘅職位嘅。咁我哋亦都唔會探究到底啲美國人仲識唔識得扭螺絲咁樣嗰啲，或者識唔識得仲搞製造業嘅嘢咁我哋都唔探究呢個嘅，因為咧依家時代唔同噶啦，有機械人呢樣幾嘢嘅，只要啲工廠肯搬翻去咧，咁佢哋啲科技咧都可以代替到機械人啲就生產鏈嘅。何況依家中國都係機械人啦，真係有好多人扭螺絲咩，咁唔係好多嘅啦。咁呢啲我哋唔會研究具體嘅方法嘅，我哋只知道佢哋嘅訴求就係加關稅，咁希望個順逆差為零，同埋逼啲人啦搬去美國就業嘅。咁我哋呢邊啦，習主席呢邊嘅訴求啦，咁唔知道㗎嚇。
咁佢淨係話咧，中方淨係話要求咧就返回談判桌度講數4466插掂佢啊。咁呢個反映咗咧，我哋中國呢方面嘅博弈論咧就比較高手少少嘅，就係冇揭露我哋嘅底牌，根本就唔知道佢搞乜。咁睇翻俄羅斯俄烏戰爭方面嘅嗰啲談判博弈啦，都顯示咗今次嘅特朗普政權咧都唔係好識談判嘅。一開始就揭晒啲底牌出嚟啊，咁都可以顯示出佢強大嘅一面或者自信嘅一面嘅啫。就係我翻咗底牌，我成副牌最大嗰副牌喺我度啦，你抽咩牌都唔夠我玩嘅，咁嘅一個霸氣啦嚇。好，咁理解咗呢個洛夫博弈嘅遊戲精髓啦，咁我哋就睇翻川習之間我哋嘅習主席做過啲乜嘢啦。咁咧其實佢第一時間就跳出嚟表明呢個強硬嘅立場噶啦，就唔談判嘅。咁可能有啲巴友唔係好學習過博弈論咧，就唔明白點解唔談判啊，直接就槍打出頭鳥啊，咁呢啲咁嘅嘅嘢嘅。咁事實上咧，中國嚟到呢家啦，就唔到你談判嘅，因為冇辦法有一個模型可以維持到中國嘅核心利益啦，同埋滿足到美國嘅要求嘅嚇。咁樣一個模型係唔存在嘅，所以只有命運嘅進程嚟到我哋呢對宿敵要對抗嘅時候，就只有強硬對抗噶啦，冇辦法噶。咁但係佢做得非常之正確啦，第一時間就跳出嚟表明強硬嘅立場嘅。雖然特朗普嗰邊啦都同時嘅間跳出嚟表達佢強硬嘅立場啊，就係我嘅policy 啦，我嘅政策係唔會改噶啦嚇咁樣。咁但係大家強硬嘅立場係唔一樣㗎。咁中國嘅強硬立場係有底氣啲嘅嚇。咁因為中國嘅司機啦，即係好似兩部車上咁樣，跟住習主席喺呢部綠色嘅車度啦嚇，佢已經離開車廂㗎啦。咁點解佢可以離開車廂咧？因為佢有好高嘅權力㗎。咁由於呢個權力結構嘅問題啦，我哋嘅權力係嚟自於子彈嘅。咁唔同佢哋啲權力比較弱啲，嚟自於選票，而且有時間限制嘅。咁我哋可以嚟自於子彈，咁我哋就可以自己決定落車觀察下對方部車咩先。原來對方部車冇料到嘅，成棚人喺度嘅，老婆仔女親戚朋友全部都喺部車度嘅。咁我一落車嘅時候，我都走人啦。咁佢一定耗我，即係消耗唔起嘅，佢一定會倒車退路噶啦。咁所以呢個喺強硬立場嚟講咧，中國嘅司機咧係強硬過美國嘅司機噶啦嚇。咁冇辦法噶啦。咁同埋咧，我哋嘅揼埋個軚盤噶啦嚇，準備緊揼軚盤嘅動作噶啦，即係借爸爸落車，軚盤都揼埋佢，車轆我都鑿爆佢噶啦。咁準備賣晒啲美國國債嘅。咁喺強硬立場方面咧，中國係比較更加強硬嚇。咁強硬嘅立場就唔代表贏咗啊！你贏咗個博弈啦，今次嘅博弈咧就唔代表你贏咗佢影響力噶噃，因為你贏咗個遊戲咧，即係好似兩夫妻嗌交咁啫嘛。你贏一場交，咁輸咗個婚姻，咁即係佢個影響力嘅問題啦，你輸咗咯。但係 anyway， 我哋喺博弈嘅模型之中話俾佢聽，中國第一時間做出咁嘅嘢咧，至少喺呢個模型之中係應該驅使佢做出正確嘅選擇啦。咁睇一睇中國呢個博弈論嘅一啲關鍵㗎。咁我睇咗有蕭生嘅或者其他啲 channel 啦，小學雞嗌交咁樣不停咁加落去，不如停止個貿易啦咁樣。咁其實呢個都係唔得嘅，唔可以停止個貿易㗎嚇，因為貿易順逆差為零咧，即美國勝出啦嘛，係咪？你睇翻美國嘅訴求係乜嘢？加關稅，希望個貿易順逆差翻為零啊嚇。咁佢呢個表面上咁講啊，至於點解佢要發動呢個貿易戰啊，從而係爭取更高嘅談判籌碼啊，咁實際上係啲大國嘅綜合博弈嚟㗎。咁至少喺呢個洛夫博弈模型之中，佢想個順逆差為零。咁如果你停止貿易嘅話咧，咁即係順逆差為零，咁即係美國贏啦，係咪先？打和當美國贏啊！呢劑就咁點算咧？咁樣咁如果假設美國有1萬，我哋做緊生意1萬億啦嚇，咁即使減少7成剩翻3000億，咁佢都會喺一啲必須嘅買嗰啲貿易品上面咧抽多啲關稅，令到個順逆差係唔會少嘅，即係好似 Tesla 咁嘅黑仔啦嚇，咁佢必須要靠中國嘅產品嘅，咁佢唔使做啦，嗰壇生意就。因為佢一定要向中國買嗰啲咧，個物價會抽到好勁嘅嚇。咁當然你會話，哎呀，咁大家蛇有蛇路，鼠有鼠路嘅啫。咁借爸爸玩卡都玩出咁多路啦。咁呢啲咁嘅國際貿易啊，咁當然啲漏洞唔少得過玩卡㗎。咁呢度我知你知，大家都知嘅。咁呢度唔喺我嘅研究範圍之內啦，因為大家都可以出術啦。咁話美國都為咗防止中國出術，就加晒全球嘅稅率嘅。咁但係睇嚟都唔係好成功啦。咁第二樣咧就千祈唔好搞啲在華美資喎，唔好搞佢喎。佢呢啲好似戰俘咁樣要優待佢㗎嚇，唔好整蠱佢哋啲企業啊。因為呢班人就係將來如果你整走咗佢嘅話，佢翻去美國嗰度設廠，咁咪搞到佢本身唔想走，你都搞走佢，咁咪又滿足翻，咁咪即係間接幫助咗呢個特朗普嘅訴求咯，製造呢個美國嘅就業機會啊嘛，所以千祈唔可以搞美國啲企業㗎。同埋第二樣啦，即係除拆緊個軚盤㗎啦，即係禁止中資咧赴美投資㗎嚇。咁呢樣嘢由於我哋嘅權力嘅問題啦，我哋可以禁止晒啲國企啊，或者民企啊，或者啲外國商人咧都不能夠去美國投資嘅。
咁就會變相抑壓住佢第二個訴求嘅。咁其實喺博弈論之中咧，你自揭底牌咧，其實就處於非常之劣勢㗎啦，即係等於你識條女咁樣，你如果俾條女知道你冧佢咧，你基本上都為自己增加好多難度㗎，因為只有進就冇得退啦嘛。咁講完中國啦，咁講下美國㗎。咁美國咧第一時間咧佢都表明強硬個立場喎，佢話特朗普話我哋嘅政策唔會改㗎啦，玩到100年都可以㗎嚇。咁有冇佢嘅持續性咧成問題啊？因為佢有啲客觀環境因素佢搞唔掂嘅，就係時間不足啦，係咪先？咁因為佢兩個黨點，你就算一個黨玩10年，另一個黨點都換一換嘅。但係我哋就唔一樣啦，我哋係做得好就永遠做落去嘅嚇。同埋佢冇辦法拆除個軚盤㗎，因為都係咁嗰句啦，佢成家大細都喺部車度，同中國就耗唔起嘅。咁因為佢嘅選票咧，歸根究底咧，佢嘅權力咧，特朗普嘅權力咧係嚟自選票㗎嚇，就同我哋唔一樣嘅。我哋權力係嚟自於子彈嘅，咁唔係我老作㗎。我哋嘅創黨人啦，偉大嘅毛主席都係咁講㗎嚇，槍桿子裏出政權啊嘛，係咪先？咁我哋嘅權力係嚟自於子彈嘅，咁同佢哋嗰啲係冇得比㗎嚇。同埋如果大家都經過呢幾年嘅疫情，咁大家知道可以做到全世界封城嘅，除咗中國都冇乜邊幾個國家，就好表明咗我哋嘅強硬立場上咧，喺個硬度上咧冇乜幾個國家係硬得過中國。因為你嘅政權硬得過中國，你啲選民都硬唔過中國啲人啊嘛。呢度戴個頭盔啊，借爸爸只係客觀陳述呢個博弈論嘅一啲關鍵點嘅啫嚇。對於中國同美國個立場咧，我係中立去陳述呢件事㗎。講咗咁多中國嘅手法，冇講過美國有咩關鍵喎。其實就借爸爸客觀嚟講咧，美國就唔需要啲咩大幅度嘅手法嘅，因為佢輸咗冇乜成本㗎嘛，即係好似俄羅斯對烏克蘭咁啫嘛。今個戰役打輸咗，咪下次再重組進攻過咁解啫嘛。但係烏克蘭就唔一樣啦，佢輸一次就可能失去咗一個陣地㗎啦嚇。咁所以美國同埋呢個中國嘅博弈贏咗就哈哈大笑啦，輸咗佢都冇乜嘢，或者佢嘅傷害比較少啦。但係中國一輸就會比較慘啲嘅。咁站喺一個香港人嘅立場啦嚇，我真係唔係好希望美國贏咗個博弈嘅結果，同時又贏埋呢個博弈嘅影響啊。咁呢個係最差嘅一個結果嚟㗎。借爸爸講咗咁耐啊，總結下呢兩次中美博弈嘅小結啦。亦第一個階段咧，我認為中國咧係更狠嘅。佢第一局係會勝出咗㗎啦。勝出咗個賭局啫，就唔代表勝出個影響嘅。個影響咧，中國嘅代價就好大嘅。相信都大量嘅工廠冇公開啦，搬唔搬走唔知。失業率上漲嘅，不過冇乜所謂嘅。失業率上漲你都唔知佢上漲啦嚇。美國嘅代價就比較大啲嘅。佢會有通脹啦嚇，全部嘢都貴晒，尤其是嗰啲必須向中國買嗰啲咧，佢就埋晒單㗎啦。佢貿易順差仍然係會高企㗎。直至到大家都揾到蛇路去散晒啲貨嘅。短時間咧就未必揾到啊，揾到都2-3年啦。如果我係特朗普嘅話咧，我都係會揀翻一直以嚟最強嘅金融戰啦，唔好搞啲貿易戰啊。貿易戰咧就其實就係用自己弱項去硬撼中國嘅強項啊。貿易可能係中國係比較強啲啊。如果你玩翻金融戰就好啲。金融戰美國嘅絕對佔優啦嚇，基本上中國都冇乜話語權嘅啫喺金融嘅世界。而且睇翻歷史啊，美國同日本打貿易戰打20年都分唔出勝負啊！貿易戰呢啲嘢都傷唔到筋骨嘅，俾你贏咗都冇乜嘢，最多係啲人失業啫，即係食少啲啫，大家都可以承受得起嘅。但係如果玩金融戰咧嚇，廣場協議一搞掂一簽好，幾年搞掂啦，係咪？當然呢個只係其中一個因素啦，即係足以引證咗呢個金融嘅力量係大過呢個貿易嘅力量啊！當然啦，特朗普都唔係好想喺中國成日喺貿易上賺到佢便宜，發展自己嘅國力咁樣。我希望可以喺更個根基上去鉗制住中國嘅發展，呢個都可以理解嘅。不過都係我自己認為將來都係會升級翻更強嘅金融戰啦。金融戰方面咧，最典型都係嗰3個美啦，美股、美債同埋美金嘅啫。最快佢一定係會玩美金啦，希望美金貶值，人仔升值，好似日本嘅廣場協議咁樣。搞死入中國嘅啫嚇，呢個又後話啦嚇，我自己就會估計呢個中美嘅博弈咧就會進入下一個層次㗎啦，更加廣泛嘅同埋威力更大嘅多次多範圍嘅各種形態嘅博弈㗎啦嚇。到底博弈同信用卡有咩玩法咧？頭先都同大家講過啦，即係借爸爸其實係研究信用卡同博弈㗎。其實信用卡咧喺遊戲之中係屬於邊種博弈咧？答案咧就係信譽博弈啊，因為費事問大家啦，因為大家知亦都唔答，唔知亦都唔答，咁話埋俾大家聽啊，屬於信譽博弈嘅。亦都可以你打呢幾個字咧，可能未必揾到嘅，因為啲人冇我咁得閒啦，走去解釋呢啲嘢噶嘛。
咁咧佢叫 KWRM 定理啊。咁啊呢幾個字咧，其實就揾呢個信譽博弈模型之中嘅一個理論奠基者嗰4條友嘅頭個英文字搞出嚟嘅啫嚇。咁啊大家都可以 search 下去研究下呢個信譽博弈模型啊。其實喺信用卡之中都係屬於呢個玩法㗎。咁啊如果你想知道更多咁嘅信貸玩法啦，咁啊記得加謝爸爸嘅 Patreon 啦。咁啊講起呢個信用卡嘅信譽博弈啦，只要你理解咗呢個信譽博弈咧，你亦就同時理解謝爸爸成日噏嘅合作共贏啦。咁啊呢期有咩方法或者有咩渠道可以同啲各種金融機構合作共贏啦嚇？咁啊呢期最好就同謝爸爸一樣啦，申請呢個匯豐信用卡嘅優惠喎。咁你只要申請匯豐系嘅信用卡啦，譬如呢張鑽石卡啦，同埋甚至係 Visa Signature 啊，同埋 Every Mile 啊，佢都會有額外嘅認購㗎嚇。咁你俾啲認購你，咁啊謝爸爸未 update 得晒啦。咁點解會揀一啲銀聯卡嚟申請咧？咁冷門嘅謝爸爸玩嘢啊咁樣。咁啊因為咧，如果你嘅信貸玩到咁上下嘅時候，係比較難出卡㗎喎，尤其是針對其他小型銀行啦。謝爸爸呢度好多信用卡嘅。你針對嗰啲永隆啊、創興啊、永亨啊咁呢啲上商啊呢啲，甚至係你開咗好多卡嘅匯豐啊，你都係開銀聯卡嘅係比較着數㗎嚇。咁啊由於政治正確嘅原因啦，我哋銀聯卡相對於 Visa Master 卡咧，其實係比較弱勢嘅噃。咁但係事實上咧，佢係比較多着數嘅喎。咁我謝爸爸都希望呼籲下大家用多啲銀聯卡啊，用銀聯卡翻去消費咧係着數過用 Visa 或者 Master 卡㗎。咁啊現有客戶啊。喺呢個時期啊，17號啦，申請咧喺網上面限時咧又多3嚿水嘅喎，咁啊 total 加埋咧有5嚿水啊，加埋啊，咁啊今次咧就唔係謝爸爸送嘅，亦都唔係 Money Hero 送㗎嚇，咁啊直接係由匯豐信用卡度直接 credit in 落你所申請嘅信用卡啊，咁但係咧申請嘅條件係有啲限制嘅，你唔好直接撳落去申請喎，你要填一份撳呢個連結啦，此連結，大家記得睇埋啦，撳此連結，輸入呢個優惠碼 Hero Flash 嘅，咁啊同大家撳乜嘢啊？因為有唔少巴友成日都問點樣申請喎，咁我覺得好簡單嘅，咁啊做一次俾大家睇啦。因為謝爸爸其實都比較懶惰啊，對於宣傳上，不過有唔少人係真係唔知點搞嘅喎，咁啊話俾大家聽點樣搞啦。咧撳咗呢個登記表格啊，撳此連結，撳呢個表格，咁啊輸入晒啲嘢啦嚇，咁啊最緊要喺呢度輸入頭先個優惠碼啦。輸入咗呢個嘢之後，撳提交，咁啊然之後就走去申請信用卡，佢會彈你去申請信用卡㗎啦。好啦，咁你就可以申請嗰啲信用卡，咁啊有着數啦，額外送多幾嚿水啦嚇，咁啊認購都有份嘅。咁呢啲都係表面上嗰浸嘅啫，同佢合作上可以批多啲額出嚟啊嘛。咁你話謝爸爸我依家唔申請，我遲啲申請得唔得啊？咁樣個推廣啊嘛。其實係唔得㗎，個推廣期去到4月17號㗎咋。咁你之後申請咧，由於呢個匯豐咧過咗個申請期咧，你再去申請咧，佢係唔會騷你嘅，或者佢會比較酷啲咯，會直接就唔批卡㗎。咁詳細嘅原因大家都明啊，呢個商業社會嚟嘛，佢都收夠卡啦，咁啊收夠推廣啦，咁佢一定唔會咁容易再開啲卡俾你，再擴大佢自己嘅信貸風險㗎。咁你話唔係喎，謝爸爸，咁佢開推廣完之後唔夠，咁到時我咪再申請咪有着數，咁你就放心就得啦。匯豐嘅推廣咧就100%係會爆噶啦，而且呢啲舊客都有幾嚿水嘅，通常都理唔嚟，連謝爸爸都衝咁嗰啲嘅，就一定爆嘅。所以大家就記得啦，喺呢個限期前就去申請啦。好啊，今集同大家分享住咁多先啦。咁如果你對呢個信用卡財技有興趣咧，咁你可以掃呢個 Telegram Group 啦，或者你撳佢直接加入去，同謝爸爸或者同啲巴友一齊研究下呢個信用卡財技嘅玩法啦。好，我哋今集就同大家分享住咁多先啦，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